塔羅問事，大家好，我係鍾陳，好耐冇同大家傾偈啦，亦都好耐冇做塔羅問事呢一個 YouTube 視頻啦。點解呢？都費事呃大家，因為唔想做，突然之間好唔想錄音，好唔想占塔羅，所以呢就停咗啦。咁而最近點解今日又開返呢？最主要都係身痕咯，尤其是最近七仙女俾阿五仔呢係咁追，係咁話要揭發佢，咁亦都聽阿五仔講嘅咋，咁就話呢而家呢就一路已經報咗警啦，報咗稅局啦，咁呢就會開 file 告阿七仙女，而七仙女應該就會好麻煩。嗱，咁今日呢，我呢一個塔羅問事呢，就梗係想問一問呢啲八卦嘢啦。不過呢，我呢就唔想七仙女咁叫佢，亦都唔想七師傅咁叫佢，我反而想叫佢做七姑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最緊要知道嘅就係，喂，到底阿七姑識唔識法科噶？到底佢有冇神通噶？定係純粹呃神騙鬼，呃人哋嘅心理，玩把戲，走去呃錢嘅呢？嗱，呢一樣嘢呢，我唔知，我亦都唔想講，因為呢，一切交由塔羅去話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塔羅問事，純粹想問下，喂，到底阿七姑係七神仙定係七神棍呢？到底係神仙定係神棍呢？到底七姑識唔識法科嘅呢？仲有，如果佢真係識法科嘅話，你而家去舉報佢，佢會唔會第日報仇呢？會唔會令到你好麻煩呢？定係七姑根本就係一個騙子，唔使驚，放心去舉佢，跟住有仇報仇，跟住之前俾佢呃咗幾多錢，而家可以攞得返。嗱，到底七姑係神仙定係神棍？今日嘅塔羅就話俾大家知啦。嗱，至於大家知道咗佢係神仙定係神棍之後，你會有一個點樣嘅決定，咁就由你自己話事啦。塔羅冇諗過叫你去做乜嘢，或者唔好做乜嘢。好，大家清楚啦嘛？嗱，我冇講其他無謂嘢，大家只係要知道嘅，或者今日塔羅要講嘅，只係七姑係神仙定係神棍呢？嗱，開出第一張牌就係錢幣三。咦，呢張咁熟嘅，河馬嗰度咪成日出嘅咯。好啦，嗱，第二張牌呢就係塔喎，高塔喎。咁而第三張牌呢，就係愚人、蠢人、蠢豬，到底邊個係蠢豬呢？跟住第四張牌開出嚟嘅就係權杖二。咦，有個架樑喎，有個攔路虎喎，有個把關人喎，佢好似叫人回水喎。好啦，咁而結果呢，塔羅開出嚟嘅就係聖杯侍從。呢個侍從點嚟㗎？咪就係嗰個老襯變出嚟㗎咯。嗱，本來係老襯，經過權杖二呢一個架樑之後，呢個老襯就變咗做受益人，咁即是話得到回水啦。咁亦都即是話阿七姑應該會嘔返啲錢出嚟。咁至於七姑有冇法力？可能有嘅，不過唔多咯。咁但佢係咪一個騙子？有冇呃多咗人錢？就應該我上網睇返呢，阿七姑原來係1968年出世嘅。1968年呢，正正就係屬猴啦。而屬猴嘅人呢，今年呢，好嘅就係有太陰星，有天月貴人星；而唔好嘅就係有貫索、勾神、孤神同埋三刑。咁即是話
今年呢都比較多是非官非，破財就難免噶啦。咁不過好在呢，就有粒太陰星，有粒天月貴人星，個人呢都會知謙虛，知驚，知道犯咗錯呢係會認罪，會認錯，會認矮仔嘅。咁所以呢，大家驚唔驚啊？七姑會報仇？照計今年七姑呢，因為太多麻煩，俾咗太多教訓佢啦，佢會因為今年嘅孤神星，今年嘅貫索星，而令到阿七姑會由一個未必係壞人嚟嘅，唔好話人哋壞人，但一定會得到教訓而變返做一個好人。起碼今年七姑好慶幸地，今年有一粒天月貴人星，所以佢就算有官非，只要係肯認錯、肯認罪、肯賠錢，應該就大步攬過嘅。